開始接觸到龍舟保養啦，即係有一段時間，一班朋友組成咗個龍舟隊，開始我哋做一隻自己嘅木龍。其實第一隻係我保養自己嘅龍舟開始先，然之後隔離左右有啲朋友啊，或者啲相熟嘅龍舟隊隊伍啊，就開始有人揾我幫佢哋維修啊，或者保養啲龍舟。跟住做下做下，逐漸咧係越嚟越多人揾我。我唔想當佢係一份職業，其實我係將佢當咗一份我自己嘅樂趣。如果你對一樣嘢唔中意，咁就揾橋抬你出嚟，你都唔會落手做。你中意做一樣嘢，即係成身污糟邋遢，其實都唔係咁介懷。我哋而家企喺呢度咧，係香仔避風塘。喺鴨脷洲呢一邊，我哋呢個係俗稱我哋嘅俗語所謂叫做龍鬥。個鬥字咧，其實喺廣東話嚟講係一個巢穴嘅稱呼嚟嘅，即係所有龍都集合晒喺呢度，佢哋休息嘅地方。呢度咧好多人叫我就咁叫我嘉文嘅啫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係漁民子弟，細個係冇乜嘢娛樂嘅。其實最大嘅娛樂咧就係每一年端午節嗰一日，即係佢哋係坐落咗龍舟度去應節，甚至乎佢哋係出緊海攞魚，佢哋會特登翻嚟，係等嗰幾日去爬龍舟。嗰陣時我哋已經對隻龍舟係覺得，點解可以坐咁多人，佢又唔沉，而且個手工做得咁靚，又有龍頭龍尾，金光閃閃咁樣。即係嗰陣時開始自細培養翻嚟，係我自己個人嘅嗜好。可以大膽講句，而家幫人哋維修龍舟，可以講得話淨係得我一個。我本身係做裝修嘅，變相我幫呢啲龍舟上油啊，或者做其他打磨嘅工作咧，會特別容易上手啲。而大概嘅流程咧，其實每一隻龍舟都唔一樣㗎。有啲裂痕要修補又唔定，可能就咁重新上過油又唔定。盡量幫佢做翻出廠嗰陣時咁嘅樣。我哋呢條叫做龍筋，同埋呢個龍餅咧，以前就紮藤嘅，而家咧因為藤已經越嚟越少，而家用咗粗魚絲去做，但係粗魚絲都會有一個老化嘅後果。你老化咗之後，佢變咗冇彈性，係會影響個船嘅速度同埋性能。而家我前面呢個就係新嘅，後面呢個咧就係舊嘅，我哋可以用手摸落去比較下。新呢個啲魚絲係明顯有彈性㗎啦。嗱，呢個咧佢有咁多年之後，佢硬化咗，冇咗個彈性，即係變咗隻龍船會硬身啲嘅，就係咁樣嘅分別啦。如果你點樣調校隻龍船嗰個柔軟度咧，同埋嗰個弧度咧，我哋要靠呢個叫做五指山。如果你越向入打，龍尾呢邊會向前拉過嚟。你肉眼睇唔到嘅，其實佢已經呢條五指山係喐咗少少。如果講油漆啦，即係船破光漆，係嗰陣光油係保護嚟。即係如果你新船嗰陣時做得唔好，啲污漬黐咗落去啲木紋嗰度黐咗喺度咧，你係好難先至洗得翻甩嘅。所以我一定要做到佢夠平滑。首先用粗啲嘅砂紙去打磨咗佢先，跟住然之後上油，再逐浸將砂紙嚟去控制，越磨就越幼嘅砂紙。咁你最終就會得到呢個效果。第日清潔啦，或者保養啦，之後嘅功夫會慳咗好多。你做得個面夠平滑，甚至佢令面可以反光到喺個水面嗰度啲波浪啊，你都可以反映到喺隻龍舟嘅船身上面見到。好多時龍舟上落啊，佢都要有少少儀式嘅，即係我哋叫拜土地啊。
即係我哋而家喺度龍船要出嚟啦。鴨脷洲呢個地方咧，同以前70、80年代去到而家個變化咧係好大，你係認唔出㗎。而家咧見到啲漁船，就算有隻船喺度，佢上面都冇人，因為泊咗隻船喺度，全部翻晒屋企。我應該係我開始到1年班嗰陣時，我就上岸住㗎啦。點解會無端端會上咗樓住咧？其實係因為我哋老豆知道我哋呢一代開始要去讀書。即係唔想再我哋下一代再跟佢哋咁樣喺個海嗰度拼搏，因為佢哋自己捱得好辛苦，就變咗唔想啲仔女跟佢哋再出海。對個海有感情咯，即係可能佢已經係自己冇船啦，唔再出海啦，但係佢望到個海咧，佢始終有個感情喺度。因為做得漁民，你一定中意個海，見翻個海，做翻我自己中意做嘅嘢，特別有親切感。我係好似係半義務式咁樣幫人哋去維修去龍舟。首先，你唔應該當係一種職業先啦。即係呢啲傳統文化，我唔覺得有陣時用錢去衡量，純粹我哋自己中意。即係有好多龍舟隊。佢自己嘅成員都係付出緊佢嘅資源俾個龍舟隊，但係佢哋都冇諗過要有回報，即係純粹只係中意。頭先我哋見到嗰隊龍舟隊咧，你見到佢哋啲隊員咧，佢哋多數都係上咗年紀，佢哋都係由細玩龍舟玩到今時今日，參加龍舟比賽啊，做翻佢哋嘅私家龍啊，即係對佢哋嚟講咧，平時做慣做熟嘅嘢，叫佢哋唔去再去玩咧，好似唔捨得。所以佢繼續參與，幾乎係等於係佢哋嘅退休生活嚟。呢個避風塘咧，係每年一度嘅大日子，喺好多地區嘅漁民大龍都會嚟到呢度參加比賽。呢一隊隊名叫深和龍嘅龍舟咧，係我自己負責維修保養。希望我多啲人更加多以參與龍舟呢個活動，而且係傳統木龍添，個個都身體健康、順順利利咁樣。